呢度就係我哋小區個大門個入口個位置嚟啊！咁你可以睇到，我哋可以坐電梯上到我哋小區入邊嚟嘅。咁走樓梯都可以鍛鍊啊！咁都係做咗好靚個水系嚟嘅，叫做紅水一品嚟嘅呢個樓盤嚟啊！咁佢周邊個環境亦都係非常 OK 嚟啦。咁我哋依靠咗五馬峰公園個位置嚟嘅，咁建嗰個小區嚟嘅。咁嗰度你就係你中學嚟啦，咁你呢邊就係市場嚟啦，咁就係我呢個後頭市場到後頭中學嚟嘅，咁周邊個配置亦都係非常齊全啦，遊玩啊各方面都係非常 OK 嚟嘅，都係一個人傑地靈個位置嚟嘅，咁我呢度可以睇到個周邊個配置同村民公園啊、加埋嗰啲啊，去到嗰邊市區市中心嗰邊嚟啊都好近嚟㗎，咁我呢接咗嚟你睇一下我呢個樓盤做手個情況啦。咁呢度呢就係我呢售樓部個位置嚟啦，咁呢度整個就係會所個位置嚟啊，就非常 OK 一個會所嚟嘅，咁整個中山市比較最高檔一個會所中心個位置嚟嘅，咁我呢在售係分為兩期嚟啊，係我呢二期嚟啊，二期呢都係毛坯交付嚟嘅，目前仲未售嘅，咁一期嗰邊呢80%全部售晒嚟啦，咁我呢在售呢就係目前一期個3棟同4棟。在售嘅面積係110平嘅，同118平嘅，戶型都係非常 OK 嚟㗎，都係睇我呢個整個園林景觀啊，都周邊個環境啊，都係非常舒適嘅地方嚟嘅。咁另外呢，最大嘅亮點呢，就係會所嗰邊嚟啦，會所個配置就會更加高端嚟啦。美國進口個健身器材個會所消費嗰啲朋友啊，一年嘅消費達到就係你個會員卡就係1萬幾蚊銀錢嘅，咁到我呢。入邊業主嚟㗎，咁優惠力度就會更大嘅。咁我啲重點你先睇下會所周邊個健身器材啊等各方面嚟嘅。咁價錢係幾多呢？均價喺14000幾咁嘅價錢嚟嘅。咁目前你如果揾我嚟買嗰個房，你如果成功以後啊，都會有交8800你咁嘅錢，你就可以送家私家電啊，全送啊！咁都係好大個優惠力度嚟嘅。咁我哋依家睇下個會所個健身器材嗰啲嘢，游泳池嗰啲啊，佢有4個游泳池啊。咁我哋依家入到嗰個會所個位置嚟啊。咁呢度都係平時休息個位置嚟嘅。咁嗰度呢就係游泳池嚟啊。咁我哋小區裏有4個游泳池嚟㗎，都係非常唔錯嘅地方嚟嘅。因為依家有人係你喺嗰度東遊啊，咁我就唔方便嚟拍攝。咁我哋接咗嚟睇下嗰度個健身器材嗰個位置啊，可以睇到我哋健身器材嗰啲設備啊，都係非常齊全嚟嘅。目前由於係呢個時間啊，好少人嚟鍛鍊啊，基本都係晚黑時候比較多人嘅。咁呢啲器材你都係可以睇到，都係美國進口嘅器材嚟㗎。咁嗰邊你都會有嗰邊個跑步機啦，同埋你嗰啲各種各樣個器材嚟㗎。可以再睇一下我哋嗰邊嗰個位置，呢啲健身器材啊，多種多樣啊，都係非常 OK 㗎。即係睇你個人喜唔喜歡運動個主要個問題嚟嘅啫。咁嗰度你嗰邊就係女士個健身器材個位置嘅，做瑜伽啊各方面嚟個地方嚟啦。咁呢度係大多數係男士嚟比較喜歡嗰度位置嚟嘅，咁呢個會所你整體個係你情況就睇到啦。咁我呢依家你就去楊板間，依家嚟到楊板間嗰度啊，咁可以睇下我呢20樓個景觀望落嚟，周邊個就係我呢個市區個景觀啊，非常繁華個地區嚟嘅，周邊個配置都係非常齊全嘅，都係睇山景，視野無遮擋嚟嘅，咁非常唔錯嘅。咁呢度嘅陽台個開間都好大嚟嘅，有3米幾個開間到4米嘅。咁入嚟嗰度你可以睇下，餐客一睇個空間，佢係兩邊開個動靜分裂，分到佈到非常 OK 嚟嘅。咁呢啲都係贈送俾到你嘅，因為只要你購房成功，交個8800就可以
攞落嚟嗰啲全部個家私店就係俾到你嗰邊嚟嘅。呢個就係交付標準嚟啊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呢個大門嘅位置咧，做咗一個子母門個類型個門鎖嚟嘅。咁佢交付嘅標準都非常唔錯嚟嘅，用個材料。咁接住嚟你入嚟嗰度，你就係廚房嚟嘅。廚房嗰啲好似冰箱嗰啲啊，都係贈送到俾你嘅，就係一個家電禮包嚟嘅。咁呢度都會有一個細細個陽台嘅咁。接咗嚟，另外咧睇下其中2個房先啊。呢度可以做係你父母個房啦，或者小朋友個房都可以嘅。佢都會有一個通風窗個位置嚟嘅呢度啊。咁嗰度係公共衛生間啊，都係做到捐濕分離嘅。咁接咗嚟，你呢度你比較虛人少少個，你可以做陣小朋友個房啊。咁住喺嗰度，你就會更加舒適啲啦，係嘛？咁接咗嚟，我咧睇下主人房嗰邊嚟先。主人房個虛人程度都係非常好嘅。咁呢度係南向嚟㗎，咁整個視野係無遮擋啦，舒適度都會更加好嘅，空間感又會大好多嚟啦。咁嗰個位置呢就係我呢個捐濕分離個衛生間個位置嚟嘅。就呢套房係幾大平方嚟咧？呢套房就係110平個3房2廳2衛嚟嘅。咁就睇完咗啦。佢價錢係幾多呢？就係14000咁嘅價錢，以前嘅價錢基本係2萬幾嘅價錢嚟嘅。目前就搞活動，就會買房成功啦，交個8800，就可以全屋家私店俾到你嗰邊嚟嘅。咁我呢最大嘅亮點就睇咗嚟啦。當時喺售樓部嘅時候去睇咗我呢個會所啦。咁我呢會所係整個中山市係數一數二個會所嚟嘅，都係非常亮個會所嚟㗎。健身器材都係美國進口嘅健身器材嚟嘅。咁游泳池都會有4個嚟啦。咁真房啊咁啊，其他嘢啊都係比較齊全，娛樂各方面都係周邊嘅配置都係非常 OK 嚟㗎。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繫我啊，我帶你現場嚟參觀一下先。